Hello，各位同學大家好，今日繼續嚟到我哋嘅2026年 DSE 倒數攻略系列嘅第97日嘅部分啦。咁啊，承接住前幾日嘅話題咧，今日我哋會繼續探討一啲咧求合格、求 Level 2必須要學識嘅概率簡單題型㗎嚇，主要都係集中一啲咧初中概率嘅嗰啲題目嘅。好啦，嗱，我哋先睇睇題目先嚇。佢就話啦，而家有兩個袋嘅，第一個袋咧裏邊係有4個波寫住2468嘅，而第二個袋咧B 袋裏邊咧就有5個波寫住13579嘅。好啦，而家條題目咧要求我哋做兩個步驟，就係分別喺 A 袋度抽一個波，同埋喺 B 袋度抽一個波。佢話喺每個袋裏邊都要抽一個波出嚟啊嘛，即係有兩個步驟，抽 A 袋再抽 B 袋嘅。好啦，然之後佢就話啦，抽出嚟嗰個數字咧，嗰兩個數字之差要係1嘅概率有幾高咧？咁樣。好啦，咁啊，如果睇緊呢段片嘅你咧係 DSE 應屆嘅考生咧，咁啊建議你可以先撳停段片，自己試下做下呢條題目，睇下做唔做到先。做完啦，先再翻嚟對翻答案都未遲噶。咁我就唔喺度等大家啦，因為你可以撳停段片噶嘛。好啦，嗱，逢親做呢啲兩個步驟嘅題目咧，呢啲兩個步驟嘅概率題目啊，咁我哋咧用翻初中嘅列表法去做。好啦，嗱，咩意思咧？就係我哋可以先打橫打直咧畫翻個表嘅。我哋可以當打橫嘅方向咧係第一個袋，即係 A 袋。咁而裏邊咧係有2468咧4個數字噶嘛，間翻個表先。好啦，然之後我哋可以當打直方向咧係 B 袋，B 袋裏邊咧係有13579噶嘛，然後打橫間翻啲橫線先。好啦，咁呢個表係有啲咩用咧？就係用嚟幫我哋去劃分咗，就係如果我做呢兩個步驟 ，A 袋抽一個波，B 袋抽一個波，咁總共會有啲乜嘢唔同嘅數字配搭咧？就係用呢個表咧去劃分嘅。好啦，嗱。咁假設我哋係先抽 A 再抽 B 啦，其實你倒轉個順序都得嘅，冇乜所謂。假設我哋係先抽 A 再抽 B 嘅，咁即係話我哋喺 A 袋度抽到個2嘅話，再喺 B 袋度抽到個1咧，咁呢一格我哋就會填21落去嘅。咁如是者呢一格咧，我哋就會填23，因為喺 A 袋度抽到2，B 袋度抽到3啊嘛。如是者我哋就會識填啦。好啦，咁然之後假設我喺 A 袋度抽到個4。咁配搭住 B 袋度抽到個1，咁呢一格咧就會填41，如此類推，我哋都會識得填滿翻去啦。好啦，咁然之後另外呢兩行我都填埋俾大家啦。OK，咁啊填滿咗個表啦。好啦，咁呢個表點樣幫我哋去答到呢條問題咧？嗱，要計一件事發生嘅概率，當然我哋首先間條分線先，分開諗個分母同埋個分子係乜嘢。好啦，而家個分母係幾多咧？就係睇翻呢個表，呢兩件事呢兩個步驟夾埋咧，其實係有20種嘅配搭㗎。20係點樣睇出嚟嘅咧？就係打橫有4種，打直有5種。咁配合咗佢之後咧，乘埋就會有4乘5，即係20種嘅配搭喺度。或者簡單啲講，呢個表裏邊有20個格仔咯。咁所以咪個分母就會係20啦。好啦，咁然之後分子我哋放啲咩數字落去咧？就睇下呢個表裏邊究竟有幾多個格仔，幾多種嘅配搭係符合兩個數字之差係1呢一個嘅要求啦。嗱，差呢個字咧其實有少少蠱惑㗎，因為佢冇講明係邊個減邊個。即係你可以 A 減 B 減出嚟係1又得，你可以係倒翻轉 B 大啲啦，B 減 A 減出嚟係1亦得。所以咧，之差係冇講明邊個大邊個細㗎。咁呢一個時候咧，我哋兩種都要計晒，即係 A 減 B 係1嘅要計，B 減 A 係1嘅都要計。好啦，我哋打直咁樣逐行去睇啊。如果要兩個數字相差1嘅，好啦，呢兩個擺明係啦，2同1、2同3，相差係1㗎。只不過有一個係2同1係 A 大啲。咁2同3係 B 大啲咁解啫嘛，咁但係相差係1嘅話，我哋都會計晒㗎。好啦，之後到4呢一行啦，分別就係呢兩個啦，然後6嗰行就會係呢兩個，8嗰行咧就會係呢兩個啦。所以我哋會數到喺呢20個格仔裏邊咧，其實係有8個格仔符合題目嘅要求㗎，所以答案自然就係8/20。唔好唔記得約揀咗佢，用個4去約啦，就係2/5㗎啦。答案自然就係2/5。好啦，嗱，咁呢個咧係課新手初學嘅版本㗎。如果你係啱啱接觸呢一類初中概率嘅問題咧，我會建議你畫個表咧去提自己咧，總共有啲咩可能性喺度，參照住個表咧逐個可能性去圈咧，錯嘅機會低啲。
咁但係如果你之後做得熟啦嚇，你用熟咗或者做熟咗呢啲概率嘅問題咧，其實個表都可以唔使畫㗎。嗱，你諗下，一個袋有4個波，另一個袋有5個波，其實個20你諗到出嚟㗎，咪就係4×5啫嘛嚇，即係你咪自己腦補翻個表，就係呢度4行，嗰度5行，乘埋咪20格咯。所以個20基本上直接乘到出嚟㗎啦。咁然後個8啦，個分子可以點樣諗咧？嗱，即係到你做熟咗之後啊，即係你想慳一慳時間做快少少嘅話咧，你可以咁樣諗，就係你可以用一個鎖定嘅邏輯。如果你 A 袋嗰度鎖定我要抽到個2嘅，咁 B 袋就只有1同3兩種配搭，咁咪2種咯。如果你鎖定 A 袋要抽到個4嘅，咁 B 袋咪就係3同5都係2種。如是者你鎖定 A 袋嘅6，跟住 B 袋可以係5同埋7。你鎖定 A 袋嘅8咧，B 袋就可以係7同埋9。咁所以兩種加晒去就係8種啦。嚇，到你之後用得再熟啲，或者做呢啲概率嘅問題做得再熟啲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可以自己喺腦裏邊咧諗到有幾多種嘅組合係符合題目嘅要求噶啦。咁但係呢啲後話啦，建議大家如果係比較少練呢一類數嘅話咧，驚錯嘅話咧，可以畫翻個表喺隔離輔助翻自己。到你真係做熟啦，先至嘗試做練習嘅時候咧，試下 skip 咗個表，睇下做唔做到咁樣。好，咁啊，今日嘅影片就到呢度。如果覺得呢類型嘅 DSE 數學科攻略影片係幫到手嘅話咧，咁啊記得訂閱呢個 channel，俾個 like 鼓勵下我，同埋留言話俾我知，對於呢啲初中列表法嘅概率問題，有冇嘢想問翻我啊？我哋聽日嘅影片再見，拜拜。